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賽馬08日大灣區工作室嘅 channel。呢位好熟口面啦，啱啱嘅椰菜都見過啦就係祖馬龍啊，再請嚟祖馬龍個原因咧就點樣咧？佢係唔係好服氣？因為咧佢話佢前後咧就包括埋嗰次錄片咧，即係喺呢個賽馬08嘅 channel 提供嘅心水咧，暫時咧都麻麻地嘅成績。係咪今次想保中咧？同外隊馬一樣啊！呢鋪我想保中啊，爆樽係啊，爆樽係啊！咁嗱，因為咧聽日咧就係上演個冠軍賽馬日啦，有3場一級賽嘅，即係主席短途獎啦、冠軍一哩啦同埋女王杯。每場賽事都有得外隊。我就話未講我哋心水之前咧，點樣預測呢3場國際賽？咁首先應該就短途開始去睇啦，應該都毫無懸念啩。張 Sir 覺唔覺得係啊？照計咧，嗰匹佳應高升，即係人哋話用星球馬去形容。咁我睇咧，無論即係本地嗰啲更加應該係難佢唔到㗎啦。外隊老實講啦，除咗當年嗰啲日本嗰啲咩嗰隻龍王，其實而家咧都好少見到夠級數嗰啲短途馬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場應該都係香港攞㗎啦。潘頓都有放風喎，佢話呢場個預計個策略咧就係前快後快喎，鬥燒咁樣喎。咁我記得佢喺12月份嗰場香港短途錦標咧，佢出閘咧就唔算好利落。咁潘頓好積極㗎，哇用好多力騎，騎完咧唔知因為嗰段用多咗，翻到嚟咧似贏嘅距離係短少少嘅。咁我覺得呢匹馬嗰場就較為辛苦啲，但係之後你見到佢咧越贏越輕鬆㗎啦。仲有一場有阿田雞騎咯，騎咁嗰場就大家都見到啦。哇！嗰場聽聞咧個馬主話一額汗咁，一額汗，阿田雞都係咁拍心口，好驚㗎嗰種。咁點都好啦，即係潘頓騎翻應該大家個信心大啲嘅。係啊。咁另外一哩嗰場咧，即係冠軍一哩咧，照計香港有遨遊氣泡，有標誌銀河，甚至乎新進嘅竹園。照計呢項亦都黃宗密啦，睇下開邊隻啫。係啦，係嗰場女王杯就唉，你睇翻，因為冇咗樂蜜勇士喺度嘅話，就似乎應該唔夠外隊跑啦。咁就咁咪好咯，6環又可以睇下會唔會可以爆下冷啊，求下啲賠彩率咯。係，咁好啊！嗱，我哋預測咗呢3項國際一級賽啊，咁但係我哋嘅心水就唔係呢3場嘅，咁我哋先講你心水啦，你係嘉賓嚇。今日我其實揀嚟第6場嘅，第6場我好中意真心傳奇嘅4號。其實以往我都喺報紙有提供過呢匹馬，不過呢匹馬咧今季跑過7場，即係7場裏邊咧，其實每一次嘅賽後報告都有指出啊，話呢匹馬就出閘僅一般嚇。咁有個咁樣嘅評語喎，但係贏已經2 win 㗎喎呢隻馬，出閘僅一般。咁所以其實呢隻馬個末段後勁試過好多次俾你睇嘅，真係好得。咁上一鋪仲要係莫亞騎嘅，咁翻到嚟之後咧，其實佢做咗個全場最快末段啦。咁但係都俾人的咗入訪問話喎，就話喂點解出閘咁嘅？阿莫亞話隻馬唔肯出閘喎。但係都追咗個第3分咧，都好犀利。喂，點解莫亞呢句潛台詞即係話咧？好彩我喺度咋，如果隻馬真係立地成佛可能係咁嘅意思喎。今次有潘頓嚟騎，上嗰3鋪咧，即係潘頓前嗰已經係3仗之前啦，4仗之前就嗰鋪就跑完個第1之後咧，真心傳奇交代完之後咧，之後就揾嚟阿湯普森啊，因為受咗傷啊嘛，阿潘頓，2鋪莫亞。3鋪都係得個位置，或者甚至乎跑個連位置都冇。今鋪就潘頓就攞翻嚟騎啦。潘頓有啲英雄主義嘅，即係想再求交代啊，爆大家樽啊咁樣顯示自己實力。咁所以我就今次推介呢匹啦，真心傳奇。咁而我睇到嘅就係之前嗰7仗出閘一般或者唔肯出閘。今次對比上仗咧，其實休息咗係5個禮拜嘅。喺呢5個禮拜裏邊咧，隻馬其實被安排試咗2課閘。2課閘咧都好似同以往出閘有啲分別咯。嗱，話實話，我咧就好留意啲配備改動嘅。真心傳奇咧，即係跑到而家咧，講可以以往都戴住個頭罩。今次佢除咗個頭罩，咁你點睇啊？你擔唔擔心一樣嘢先？我覺得除咗頭罩係好事嚟㗎喎。點解？
嚇反而係睇翻以往嘅試集啦。咁啱啱其實呢個月就試咗2課集啊嘛。除咗頭套之後咧，出集好殺醒，即係有冇嗰啲搖頭另計啊，又好似慢咗半拍先出集，完全改善咗個問題。咁我希望呢一鋪冇咗個頭罩，睇下會唔會就係可以因為呢樣嘢而今次亦都排翻去2檔啦。即使出集唔係最快，唔係即使最快標出嚟。咁都憑住佢嘅後勁，唔好留得太後嘅話，咁啊末段睇下追到幾多得幾多咯。啊！你真係做足功課嚇，即係我擔心嗰個配備嘅問題，你幫我都解咗個疑團。啊，本來我對呢匹馬一直驚嗰個配備嗰個改動呢樣嘢嚇。咁而家你睇埋嗰2個集都係冇呢個配備，都試得好嘅話就個信心大啲啦嚇。咁就好啊嗱，你啊講咗你嘅心水啦。咁我亦都咧揀另一場嘅，我就揀咗第2場，呢場係第4班嘅1200米。首先咧我就揀咗嗰匹14號金創福威。咁其實呢一匹馬咧，今季跑得最好嗰場咧，都係喺場田草千二嘅。咁嗰場佢就追上嚟跑嗰隻第3。咁而家睇翻啦，即係贏馬嗰隻叫做彭才啊，呢匹都可以做一個實力指標啦。咁佢輸1又1/4嘅話咧，其實嗰場已經證明呢隻馬有翻咁上下嘅競爭力。咁但係咧，佢跑完嗰場之後咧，佢就特登增程試下啲1400。其實好多啲新馬咧都諗住以為1200追唔到，試下增程好唔好啲啊咁樣。但係反而咧好多馬其實一去 step 去呢個1400就反而差咗啲。咁呢隻馬我都覺得係咁嘅。嗰3輪1400咧，佢都係得個近字，但係上場咧一跑緊1200咧。又唔同喎，因為嗰場1200米咧，其實個步速咧早2段咧都唔算話太快，因為嗰隻幸運星球操控晒步速。咁而隻金創福威佢跟個位咧，本來都唔係好後，但係奈何咧裡面啲馬頂住咧，佢就要轉彎走3碟嘅，成個彎走3碟。如果你睇翻嗰啲2、3名啊，譬如快樂高球啊，嗰匹帕馬蘭追嗰啲咧，都係走一啲內欄啊或者2碟位。嘅話上名嘅話，咁贏馬嗰隻更加係貼欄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走3碟嘅金創福威咧，其實相對咧就蝕咗。但係翻到嚟直路佢冇散喎，然後佢末段咧竟然係有個勢咧撲翻上嚟咧追翻近嗰啲2、3名嘅馬嘅，係頭馬就甩開咗嘅啫。咁但係頭馬嗰隻後來再打碟贏咯。咁所以咧金創福威上次咧翻嚟1200嘅表現咧，其實都説明佢跑翻1200咧嗰個競爭力咧係強啲。今次排個2檔咧，照計嘅形勢上咧就好跑好多㗎啦。點都希望貼到欄添啦，就算冇欄位啦，有個2碟位咧，都比上次嘅處境好好多啦。咁所以呢匹14號金創福威咧係我嘅首選嚟㗎。咁另外一隻選擇咧就係1號啊，呢匹有型人啊，呢匹馬咧由上季到今季咧，咁而家都證明啦，佢嗰種實力咧就係嗰啲4班你覺得係超超地，上到3班咧就只係限於上名。咁然後咧佢上嚟3班，即係今季初贏咗馬之後咧，上嚟3班咧，咁一路跑唔翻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啲簡品部署啦。咁跟住咧最近咧落翻嚟4班，跟住即刻唔同晒，做翻啲功夫。最近試2個閘咧都係好嘅，即係一個泥閘一個草閘。而今次排嘅3檔，我相信以呢匹馬跑1400啲基本速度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守住好位，甚至乎自己放。所以呢匹有型人咧係叫做次選嘅，但係如果你話你投注上買呢個對碰 win 啊，或者買孖寶咧，都係諗埋嘅。咁所以第2場咧，我簡簡單單貼2隻馬啫。嗱，睇下我嘅選擇啦。係啦，我就揀咗下第2場14號金創福威同埋1號有型人嘅。咁亦都重複下祖馬龍嘅心水啊！祖馬龍你有啲咩心水啊？就係第6場4號真心傳奇，希望呢場就保中啦。即係真心提供嚟嘅喎。真心提供。係咯。咁同埋咧嗱，上次咧我哋喺節目咧咪講嘅，話你同阿鍾奕禮咧撞樣嘅。咁有啲朋友留言都話有8成似。咁跟住咧我就話下次咧就攞張相俾大家睇，但係你話唔 po 住，
要等1000個 like 㗎嘛。第1000個 like 啊！好，咁啊咪加埋2-3期1000個 like 定一期過啊？一期過，一期過我哋個節目係咩㗎嘛？越嚟越受歡迎好啦係咪？一期過啦，一期過。等你嗰張同阿鍾月禮合照嗰張咧，其實嗰張相真係好鬼似嘅，兩個人咧，如果加頂騎師帽俾阿祖馬龍咧，佢成個東尼都未必認到佢。我去聽下拆騎指示先。冇錯，咁好啊！嗱，我哋嘅心水咧就節目啊都嚟到呢度啦嚇。如果提提大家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除咗訂閱啊，撳個訂閱掣之餘咧，就 share 出去啦。最重要咧，俾埋 like 啊，記住啊，1000個 like 啊要啊！咁另外咧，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嘅留言㗎。喂，祖馬龍啊，今次咧多謝你又嚟啦。咁希望你嘅心水咧，今次能夠保中到。一擊即中。一擊即中啊！保中到咧，下次再嚟嚇。OK，咁我哋同觀眾講再見啦。好啊，好，拜拜。